2025年11月15號5點9，樓下開咗快樂番薯，不過我試去後邊嗰間，開心燒賣，應該係一齊嘅。測試下可唔可以融合先。我哋見到啲燒賣魚蛋。唔該曬你。成功可以自備下，但係出邊多人到咧，逼晒喺度，但係入邊就冇乜人。食埋啲糖水、腸粉、燒賣、魚蛋，食啊！趁熱食下好唔好食？燒賣熱㗎，仲熱㗎。我知我哋講係好食過71，係好食過71嘅。71平定冇平？7110，即係特價嗰陣時先至係11蚊，7粒定8粒咧，定10粒啦？好似10粒。咁呢度就10蚊，10粒魚蛋定係10粒魚蛋？就8粒燒賣，即係各10蚊。腸粉就15蚊5條，呢個係蝦米腸就貴啲。我成條俾你㗎。係啦，唔剪嘅。唔剪嘅。佢唔係話好食，但我覺得係好食過71啦。反而嘢飲得多人排。係啊，嘢飲好多人排，魚蛋都 OK。